眾朋友，大家好，又係阿文。咁今日想介紹天竺鼠車車 Tomica SB 啦，係啦。呢個咁啊，係啦。係啦，咁而家開啊。有啲少少啦，咁就啲包咗成一手，包嘅。有啲難開啊，呢個有點難開嘅。好啦，正式開箱。喺度喎。個膠袋有咁大架車入邊睇嘅。哇！呢個有啲重啦，同埋咧係啦，個質地好似係唔一樣啦。咁啊，佢翻白啦，笑死！咁咧個車轆就係紅色噶啦，超重啊！呢個好重啊，我都唔知點解咁重啦，係啊，係啦，呢個 Tomica 翻版。好啦，咁介紹完啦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